啦，依家帶大家入果園啦。Selamat pagi，大家早晨Selamat pagi。咁新嘅翻嚟自己果園啦，咁就榴蓮翻嚟嘅時候，我自己呢啲段園啦就係冇嘅，咁得翻啲細粒嘅，但我嚟帶大家去睇睇。咁見到新嘅咁嘅裝束都係嚟掃下啫嚇，我哋觀察啲睇睇，仲有少少。跟住我睇到 Aiden 啦，Aiden 就係執嗰啲咩啊？3個榴蓮啊！嚟啊！我哋睇 Aiden 執嗰啲咩好嘢。哇！呢個叫黑刺 ，Aiden 呢個叫黑刺。黑刺啊！呢個88，呢個 XO。哇！好啊，我哋繼續去執咯。咁得翻啲好少數，我哋叫榴蓮桂啦，我哋散花塞住咗啦。好啦，我哋繼續去執啦。我哋叫榴蓮桂咯，或者叫散花，散花即係零零丁丁，零零丁丁，平時可能1噸、2噸、3噸。突然間去到季尾或者唔係季節嘅時候就好少咯。咁少嘅時候多問題要冇生骨啊、燒核啊、生番薯啊、食咗有起絲啊，或者係過熟啊，容易爆口啊，總之好多嘅問題啦。所以或者即係點解講唔係季節，就情願大家唔好食。你要買新嘅會提供到，話盡量大家就食果肉咯，因為我喺呢邊拆新鮮寄穩陣啲嘛。你真係想成粒買嘅，我都會如果有我都照寄嘅。現場開咗靚，我哋大家先買咯。所以榴蓮季節嘅時候，眯埋眼都可以俾到靚嘢你。榴蓮季節唔靚嘅時候其實我講咗好多次㗎啦，但係都好多人冇睇到呢個片。榴蓮唔靚嘅時候，真係情願大家忍下口唔好買。如果真係想食，新記有賣有提供我哋開嘅時候會小心啲，開到冇問題先俾你。最好即開即食，現場開現場食。Aiden 我哋去執完之後開俾大家睇，好唔好？你好開心啊！Aiden 睇下起架車啊！執到2隻貓山王。Aiden 真係上咗車。OK。我哋執到2隻貓山王啦，嚟俾大家睇啊！OK， 好 OK 啊，味道唔錯，徒手開榴蓮俾大家睇，好唔好？唔錯，嚟啊！睇下呢度咧，大家睇到啊，有2節色，可以影下。咁一隻係啡色，一隻係青色。青色就係即係。仲未剪嘅，剪草剪咗一半啫。講緊新年前啦，因為依家我哋華人過新年啦，剪完之後就可以收爐翻去噶啦。咁就好。有好多人話未見過新嘅徒手開榴蓮嘛。今日唔用刀，用我手試下開先啊。你同我講加油先得㗎。加油！加油！徒手開榴蓮啊！貓山王容易開咧，就比較容易開到啊！哇，乾包巢皮老樹唔使剁嘅用手。Aiden 整嚿先，好冇？整嚿嚟啊！哇，真係靚，真係靚，好得滯頂唔順咁樣打開。哇，非常好啊！有一陣酒香味咯，苦味攻出嚟，哇，極品！未食都跌咗落嚟，哇，好苦喎！唔該你唔要唔緊要，爸比要晒。呢啲極品真係，粉絲食先，真係靚，巢皮哇！佢唔係齋苦嘅，苦甜嘅。先甜後苦，跟住嗰種回甘味，嗰個後勁先勁啊！嗰種麻痹嘅感覺正。呢個應該琴日跌咗啦，正。榴蓮咧，真實嘅榴蓮如果你去果園食咧，你擺佢1晚先好食嘅，如果即食咧，係好似仲未熟咁樣嘅。